勁咁喎。Hello， 我係一燈。咁我今日呢條視頻咧就會玩開箱嘅。咁話嗱老狗咁又玩開箱，成日玩開箱嘅。係啊，咁不過今次咧就真係好大陣仗啦呢鑊。咁啊，睇下我開啲咩嘢啊！哇，好重啊！就係呢一份嘢啦。事緣咧就係因為我咧認識到一位 YouTuber 咧，咁係呢個國內嘅女仔嚟嘅，叫做兔兔生活誌喎。咁將一架普通嘅單車咧，就將佢改裝成電動車，咁啊非常之唔錯啊條片。咁我就學佢啦。咁啊結果我就走上淘寶就訂咗呢套咁嘅架撐翻嚟。咁大家一齊開箱研究下，今次我可唔可以學佢咁樣成功咁樣製造到呢個電動車啊 ？OK， 馬上開箱。咁我買到啲咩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啦，已經。360掛棍嗰個夾套，呢一套咧就係應該係嗰套電動車。原來而家喺國內咧，喺大陸咧好興咧自己改裝呢個電動車嘅喎。即係明明唔係電動車，可以即係嗰啲滑板車啊嗰啲咧都可以改裝成電動車喎。好，咁邊啲跛咧就係咁樣啦。即係佢話就係 A 跛啦，梗係當然唔係原裝 A 跛啦，係啊。咁其實都係3嚿嘢啫，但係都咁大袋啦。攞開根粉出嚟咧，哇！唔止8寸係嘛？睇個細佢記錯嘢喎。咦唔係喎，真係8寸喎，咁鬼大個嘅。嗱，所謂嘅 A 跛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啊真係有啲似嘅，真係一模一樣。好明顯呢個袋好明顯就係流嘢啦。就係咁啦，個袋有個三角形嘅物體就扮 A 啊。車頭燈送嘅說明書、使用手冊嗰套架撐啦，六角匙啊嗰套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籃啊，前面嗰個籃送嘅。拆咗個手環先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呢架嘢整起咗就咁啦，都可以玩得1年半載嘅，我諗應該唔會咁快散嘅，3、4嚿水算係咁咯。大家都好想知嗰個電動車嗰個嘢係點嘅咧？我都想知啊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整㗎，不過試下整到啦。呢個我都諗咗好耐嘅，係咩嚟嘅？好，擺埋一邊先。個核心就係呢嚿嘢啦，電子轉換器、電子剎車系統、驅動把手，嗰啲電線啦，咁就冇嘢啦喺度。大家就睇下呢個啦，就係呢嚿嘢啊，個核心。呢個就係嗰個無刷碳嘅摩打電動車轆，就靠呢個噶啦。即係如果你有一啲即係個摩打係喺裏邊嘅，咁咧通咗電咧佢就會轉噶啦。咁佢個要駁電嘅咧就要駁30幾瓦㗎，我覺得呢個係36瓦嘅應該要駁。咁咧就可以去到20幾時速，同埋去到唔記得幾多公里啦。跟住第二主角咧就應該係呢個轉換器啦，直流無刷電控制器，即係最主要呢個啦，嗰個摩打靠呢個控制器啦。哇，冇說明書喎，要上翻佢個網站度睇下點搞喎。如果唔係唔識搞喎，可能佢好似即係佢啲嘢咧預咗好似你一定識咁嘅喎，連說明書都冇。索帶同埋啲膠圈。
你俾啲咁嘅嘢我，就真係我未必用你咯，索帶都用嘅呢條咁嘅箍電線，睇下點啦，未必用，擺埋一邊先。咁就控制速度嗰個把手就呢對啦。咁左邊就冇嘢嘅，右邊咧呢個扭動嘅時候就會點樣啊？係啦，就會俾加油咯，俾電咯，俾電。係啦，就靠呢個啦。咁條線係咪駁落呢度啊？唔夠長喎，有啲密密地嗰啲嘢。電子剎車係啦，咁我要俾啲時間我研究點用。呢嚿嘢係一個謎嚟嘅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似乎就係駁落個車度，係將個電子嘢駁咗落去，跟住上落個車度嘅咧。我估係咁啦，上落個車度啦，應該就係啦。不過我見啲人都係用個袋裝住嘅啫，未必用呢嚿嘢嘅。OK， 咁所有嘢就齊咗啦，仲爭嚿電。嚿電咧我就冇買嘅，因為咧電嘅嘢我驚佢寄唔到落嚟啊。咁諗住自己去上深圳買啊，36W嘅嗰啲充電池。已經買咗啦，36W。咁36W 鋰電池，咁380蚊。應該都翻屋企已經可以裝落架車度，將佢改裝成嘅搭車變成呢個電動車。前幾日我就去咗深圳華強北就買咗呢個鋰電池啦，叫做咁最主要咧最關鍵嘅嘢咧就係呢個電機啦。呢嚿嘢係要點樣開始嘅咧？就係最主要最關鍵嘅地方。就係首先咧，我就要測試睇下佢嗰個轆點樣裝落去先。轆就喺呢度嘅，架車先，係咪需要反轉架車咧？我，嘿，反轉咗架車先，係啦。首先就要拆咗個轆出嚟先喎，個轆好似有啲細，9mm。呢個窿咧12mm， 可能真係要轉喎，揾個轉嚟轉喎。好啊，開嚟睇下先。好，個轆就攞咗出嚟啦。睇嚟咧就真係要鋸咗佢喎，因為嗰個螺絲窿咧應該係9mm 係嘛，而佢呢個窿咧就應該係12mm， 我諗係。的而且確係要轉窿嘅，要揾個轉嘴翻嚟啦，咁就好睇下今日買咗啲咩翻嚟先。呢碌係轉嘴12mm 轉嘴，因為香港咧就買唔到嘅，原來香港買咧係咩1/4啊、2/1啊，咁啱啱就得嘅。哇！呢支嘢真係揾咗我幾日啊，去晒全香港、荃灣啊、旺角啊，我屋企樓下啲五金鋪咧都係買唔到噶，咁一定要上網訂，因為咧12mm 今次應該啱啦，係淘寶先揾到啲咁嘅嘅嘢，如果唔係都幾棘手，都係同我個電動車有關嘅。呢個咧就係裝電池嗰個電池袋咯。咁拉開呢度咧，就放電池，放唔放到咧？啱啱好喎。到時就掛喺車尾用嘅呢個。車尾呢度啊，哎呀，就裝喺呢度。個電池就裝喺呢度。OK 啊，幾靚啊！不過就唔係有少少佢唔係完全防水呢隻，佢應該有一隻係連拉鏈都防水嘅。不過嗰隻係應該係最大嗰隻，大型嗰隻，長身啲、大隻啲。呢隻係最原始嗰隻款，但係就係最細係佢咯。
我就貪佢細隻。OK，very good。咁啊，今日就拆箱嘅嘢咧，開箱嘅嘢就開晒啦。咁啊，準備整電單車。好危險，好危險。係咁噶啦，都 fit 噶啦，好 fit 啊！咁就可以拆嘢，就裝碌。哇！拆拎咁耐都拎唔到嘅。佢突咗出嚟嗰嚿嘢咧，我就鋸走咗啦。咁啊，磨翻平少少咁。哎呀！死啦！跌晒啲螺絲啊！跌咗2粒。要擰螺絲。好。呢個嘢有得賣喎，好平嘅啫，爛咗都可以買得翻。好。真係要成條剪斷喎！咁嘅，原來內裏有乾坤。應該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啊最關鍵位咧就係呢條線嗰個電動機嗰個摩打嗰條電線咧，我就駁咗出嚟啦。咁啊一路沿住個車就駁去呢個電池袋嗰度。咁個電池袋已經裝咗上嚟㗎啦，其實。咁咧就喺呢個位，電池袋咧就本身有個窿喺下邊嘅，咁啊〜嗰條電機線咧就入咗去，咁就咧就喺呢度個袋後邊呢度咧就通翻出嚟，呢度通翻出嚟，咁就駁咗呢3抽，呢3抽就係個對翻顏色啦，藍、黃、綠，咁啊對翻色，咁啊插落去嗰個電機嗰條線度嘅啫。咁啊，電池嗰個 power 線咧就係話呢嚿嘢咧真係好難搞，好棘手啊！成個計時炸彈咁啊！咁佢又冇俾嗰啲說明書我喎，咁啊搞咗好鬼耐啦，研究咗一陣子咧，咁咧就將佢接駁咗啦。咁呢條 power cable 啊，紅黑就接駁入邊嗰個電池啊。咁啊，電池咧就係接駁咗喺呢一度噶啦。咁另外一個關鍵位咧，就係嗰條呢條嘅叫做加速線啊，叫做個速度加速踩油嗰個加速線。咁啊，佢本身嗰條線又好短嘅，咁我自己就再揾電線駁長咗啦。咁啊，又係入咗嚟呢度啦，喺呢度出翻上去。咁啊，一路兜，咁啊兜咗上嚟呢一度。兜翻上嚟嗰個把手嗰度咯，兜翻上嚟呢度咯，係啊，呢度一擰佢就會行噶啦架車，而家唔擰佢啦，唔係撞死自己。咁啊，同埋咧就呢條 cable 咧，呢條剎車 cable 咧就已經改裝咗啦。本來就喺個車頭入邊落去個前轆嗰度剎車嘅，咁大家改咗出嚟咧就接駁咗去佢嗰個電子剎車系統度。咁佢呢嚿嘢咧就幾外硬下嘅，咁冇辦法啦。
試下玩住一排先。如果唔覺得冇乜用，我就唔用佢，就直接拆咗佢啦。總之一拉佢咧就會，我一拉佢咧佢就會喐。咁佢一喐咧就會個電子咧就會急停嗰個摩打嘅，急停個摩打，但係完全唔係殺死個摩打嗰度先慘啊！落斜路咧你要靠佢就死硬啦，佢唔係即刻停晒嘅，佢唔係鉗死咗個轆嘅，因為佢係停咗個電同埋有少少反作用力咁樣啦。咁最難搞咗呢啲啫，因為啲電線太多啊，有啲插頭未完全駁嘅，第時可能要駁嗰啲電子儀錶啊嗰啲咧，咁就會用得到啦。同埋開關鎖匙開關啊，可能就會用得到嘅。咁到時再睇下點玩啦。即係冇諗過咧，呢部咁嘅電動車咧，我係花咗幾多日時間啦？可以用幾個禮拜嘅時間嚟講啊，差唔多都有1個月啦。又要揾個轉嘴啊，跟住又要訂貨啊，跟住要落去買電池啊，都花咗好多個星期佢先製作得到成功呢架車，係啦，都算係咁啦嚇。其實以往我都有兩三架電動車嘅，不過係好早期啊，嗰時都未興玩嗰啲scooter 嗰類嘅，都未興嘅。咁所以以前嗰啲電咧一壞咗咧就好難去配翻啊，即係冇人會製作鋰電池嘅嗰時就，咁所以咧都抌晒啦嗰啲車。而家諗翻轉頭都覺得幾可惜。咁唔緊要啦，而家可以好輕鬆咁製作到一部電動車咧，其實咧我都可能接住咧都會再整埋嗰啲板車啊嗰類嘅，有機會再整啦。OK， 好，咁終於大功告成啦，個電動車由普通嘅單車改裝成電動車，現在就可以測試一下啦。一試個摩打，呢度1擰都幾大力㗎。因為嗰個係嗰啲實膠嘅車轆啊，所以咧有啲跣胎嘅感覺咧，所以咧就要好小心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會跣到攤腰嘅。同埋有時俾油嗰時咧，佢就成個前轆喺度轉，架車唔去嘅。所以咧可能要俾啲助力佢先嘅，即係咁樣先可以令到佢轉得順暢啲啦。好，跟住就玩360拍攝啊！揸住個360，都有啲危險喎。如果揸住因為都幾快下㗎，時速20幾30，即係去到最重嗰時成20幾個 kilometer，都有啲難控制嘅，即係。OK， 今日測試就到此為止啦。應該都好過以前好多㗎啦。即係如果你要用踩單車嘅方法踩咧，踩死你啊！真係踩半條街已經冇力啦，已經。但係而家裝咗個摩打咧，基本上就都唔係問題啦，已經係好簡單嘅事。好，今日嘅電動車就大功告成。睇下得閒再改裝其他嘢啦。而家就玩住咁多先，好收檔。係咁啦，如果喜歡我呢條視頻就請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分享啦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